依家買樓真係非常之慳時慳力哦！今日分享嘅咧係魚龍山天禧173方呢一間大單位，全新精裝修，完全冇住過嘅。咁我哋首先跟住鏡頭嚟睇下北向嘅一個陽台景觀先。哇！呢個陽台景觀真係非常之靚，成個天禧嘅一個園林啦、綠化、泳池都已經俾你望晒啦。呢間咧雖然樓層唔高哦，但係咧佢嘅景觀都係 OK 嘅。唯一咧係電梯6樓，呢個係北向嘅陽台，佢係擁有我哋7米長嘅一個陽台嘅。加埋咧，我哋呢個業主非常之貼心啦，佢利用咗少少呢個位置咧係整一個洗衣房俾你嘅。直接咧就可以拎包入住嘅。我哋見到業主呢個咧係擺咗張餐台一個倒台喺度哦。咁咧如果後期唔中意，你可以換翻張圓形個都冇問題。對翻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。廚房佢係L型嘅一個廚房哦，油煙機啊都安排俾你啦，真係非常之貼心呢個業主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門嘅位置，佢係2梯3戶嘅，同時咧呢個鞋櫃咧都係安排俾你啦。呢邊咧可以見到我哋客廳嘅一個開間啦，都去到4米幾啦，而且咧大廳咧係安排咗一個中央冷氣俾你嘅。出嚟就係我哋一個南向嘅陽台景觀啦。咁南向陽台景觀咧係望出邊嘅一個景觀嘅，咁係可以見到啦。遠處咧就係新嘅一個山鄉嘅一個山格醫院嘅，即係後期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哦。我哋再入翻嚟房間呢一邊睇下，因為173方咧，佢係只做到咗3個房間哦。咁首先一入到嚟呢一邊咧，哇！呢個業主佈置得真係非常之舒服哦，佢係佈置一個茶室哦，你睇空調嘅話都安排俾你噶啦。咁對面就係一個洗手間，乾濕分離全部都已經整好晒，因為佢係有2間套間嘅。首先睇下第一間套間，咁入到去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呢個洗手間嘅話，大概都有5個平方嘅，而且呢個房間咧都唔細嘅，佢咧都係望翻小區嘅一個園林，而且背景牆啊同埋衣帽間、衣櫃嘅位置咧都係已經整好俾你啦。我哋咧嚟睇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。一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啦，真係非常之闊綽哦。咁咧佢淋浴區呢啲咧全部都係整好晒。呢邊到時咧可以擺翻張1.8米嘅大床，同埋呢個咧係南向嘅，係望翻出邊嘅一個景觀哦。咁可以見到啦，2間房間業主都係整咗一個咁靚嘅衣櫃俾你，真係非常之實用哦。咁呢個戶型咧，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佢嘅建築面積咧係173方嘅，但係咧佢都係非常之實用，因為啦佢係南北對流嘅哦。呢個戶型佢係依家目前咧係整咗3個房，而且咧都係有3個洗手間嘅。咁如果你都對呢個戶型感興趣，想了解更多咧，就可以聯絡翻小林啦。因為咧小林公司咧就係喺魚龍山呢邊嘅，咁好似魚龍山天禧啊，仲有190方、200幾方嘅戶型放出嚟嘅。想了解更多或者你想了解呢間屋嘅更多詳細信息咧，就可以揾我啦。